好，大家好。今次呢又係另一個示範啦。咁喺一件 T 恤嗰度畫一隻雀仔嘅。咁之前 post 過一段 shot 啦。咁入邊呢就正係你而家熒光幕見到我手機其實揾咗一隻雀仔嘅相啦，跟住就做咗一個 sketch。咁喺 shot 嗰度呢，我就畫俾大家睇啦。嗰個 sketch 完之後點樣畫咗落件 T-shirt 呢度啦，好似而家你見到呢一個sketch 咗嘅 outline 喺件恤衫度啦。咁之後呢就係上色，咁都係嗰句啦。sketch 嗰度呢就用翻 fiction 啦。咁上色嗰度呢就用翻塑膠彩嘅。咁今次呢就跟住幅相咁去上色嘅。當然唔係一個100% 跟到一樣顏色嘅一個畫作啦，因為要跟到十足呢，其實都有啲難度嘅。咁但係今次因為上色嘅範圍比較大啦，咁所以成段片呢就會長少少嘅。咁翻嚟呢度呢，就你見到我開咗嘅顏色呢，其實就係心口嗰隻橙橙地色或者叫棕色嗰隻顏色啦。咁就上咗色先嘅。咁今次嗰個做法呢，都係淺色嘅地方留白，深色嘅地方繼續去油翻啲顏色嘅。咁都係嗰句，開色嘅時候就唔好用太多嘅水啦，即係話縱然你可以用水彩嘅調色方法去做佢嘅調顏色嘅動作，但係油上去嘅時候，因為如果佢太過水呢，佢都係會化得好開，咁你亦都好難控制佢個顏色嘅滲透，咁就會有啲難搞嘅。咁所以喺油嘅時候呢，有啲地方可以落多啲水，因為你想佢個受浸嘅顏色個範圍大啲，咁就可以用多啲水。如果唔係嘅呢，就落少啲水。咁調色嘅技巧咁其實都係簡單，你落啲水開顏色，跟住就調翻啱自己嘅顏色就得噶啦。咁我記得我之前都講過，可能會拍一集去講下顏色點樣調校啦。咁講下就講咗2年啦。咁但係會唔會找數呢？咁我諗會找數嘅。咁但係又要睇下有幾多 view 啦。咁呢翻嚟呢度呢，就你見到我油嘅時候呢，其實大範圍嘅地方，咁當然就會用支比較闊嘴啲嘅筆啦，咁會容易啲去控制嘅。OK，咁亦都係因為雀仔本身佢都有啲毛嘅感覺嘅嘢啦，即係你可以想象係一啲好似毛公仔咁樣嘅嘢啦。咁所以油嘅時候呢，你嘅筆順就好緊要嘅，會令到嗰個你畫出嚟嗰個效果呢，佢究竟有冇佢嗰個我哋叫 texture 啦，即係嗰個質感究竟有幾多？有陣時就係靠你個筆順究竟掃唔掃到嗰種效果出嚟嘅。咁好似你頭先見到我啱啱上眼附近嗰個顏色嘅時候呢，其實就好似啲毛髮係透過個眼附近咁樣慢慢去生出嚟咁樣樣嘅。咁所以就你跟住之後再慢慢上其他顏色落嘅時候呢，佢就會更加支持你嗰個 texture 嘅。OK，咁呢度你會見到我開始落緊唔同嘅顏色啦。咁因為其實隻藍色本身呢，
我個人喜好啦，會落多啲其他顏色落去嘅，因為喺一般有毛髮嘅公仔又好，動物嘅毛又好，喺光下邊其實佢會展現住唔同嘅顏色，咁所以好多時你會夾雜啲其他顏色落去嘅。咁我通常會加啲紫色啦。咁個原因係因為佢一啲暖色嘅系列。咁喺太陽下邊，通常你都會呈現到一啲比較暖色嘅系列出嚟嘅。就算佢本身係一啲冷色，可能灰色又好，淺灰、深灰、黑色都好。咁但係喺真係喺陽光下邊嘅時候呢，其實佢會滲透咗少少暖嘅顏色嘅。咁所以用紫色呢就穩陣啦，因為紫色其實係由紅色同埋藍色溝出嚟嘅。咁紅色就一定係暖色噶啦，咁所以溝出嚟呢，呢隻紫色呢就會有少少暖色嘅效果。咁游出嚟個感覺其實就會好啲，係啦。尤其是當你畫一啲動物啊嘅時候，咁就會有啲好啲嘅效果嘅。除非你想嗰幅畫作佢表現出一啲陰沉嘅效果啦，如果唔係呢，一般你想佢展現一啲活力啊，或者有陽光感嘅時候，就會落少少暖色嘅系列落去。OK， 咁而家你見到呢，其實頭嘅部分啦，有少少紫色啦，少少藍色啦。咁筆順你見到頭先我都係由隻眼嗰度開始散射出去嘅，咁變咗你望落去好似就會有啲毛髮嘅感覺喺度。咁下邊肚腩仔個位咧就留白，咁因為佢本身啲毛髮係白色啦，咁所以留白就可以慢慢再加啲你想要嘅顏色落去。譬如而家你見到綠色係啦，咁呢個揀綠色或者揀黃色，其實你睇下你見到嗰幅畫究竟想呈現啲乜嘢嘅顏色嘅。咁當然啦，你見到幅相咁照抄咁好容易啦。咁所以嗰個想像空間係細咗嘅。你照住幅相畫嘅時候，咁因為佢會俾咗一啲顏色嘅一啲 inspiration 俾你，咁變咗你好容易就會好似我咁就攞咗綠色，咁就由咗個肚墩下邊嗰個位啦。咁而家見到嘅咧就係游咗第一浸啦，個肚墩位啦，成個身軀嘅位都游咗第一二浸啦，跟住又上少少個嘴嘅位啦。咁個嘴就易搞啲嘅，因為佢本身已經係深色嘅。咁但係咧就其實嘴係一個硬殼嘅嘢啦，通常就有啲拋光嘅效果嘅，因為佢個嘴通常都比較靚啲嘅，尤其是呢隻雀仔本身啦。咁所以個樣咧就留翻白一啲佢反光嘅位，咁就由翻啲佢本來應該深色嘅地方就深色啦，係啦。咁大概就會係咁樣啦。好啦，咁依家又開始做少少其他 detail 啦，咁畫緊隻爪啦，咁都係懶啦，因為佢本來就深色，咁就畫咗深色先，咁然後淺色或者反光嘅地方就留白啦。咁個比例咧，其實我個人覺得今次個畫法就比起原本嗰幅相肥咗啲嘅。咁呢隻雀咁肥啲咪 cute 啲咯，咁冇乜所謂嘅，係咪？咁跟住你會再見到啦，係繼續跟住幅相去描繪其他嘢落去啦。咁然後就你見到我換咗支幼身啲嘅筆嘴啦。咁因為要畫啲細緻啲嘅嘢，咁頭先畫爪又係啦，咁而家上色去到隻眼珠嗰度一樣啦。咁高光位或者反光位咁留白，咁其他就油翻黑色。其實
好老實講，我好少用黑色嘅。咁呢度其實你見到佢其實唔係一隻真正嘅黑色嚟嘅，佢其實係一隻深藍色再加少少紫色去溝出嚟嘅嘢嚟嘅。我好少用直接黑色嘅嘢去做啲咁樣嘅畫作嘅，因為黑色係有啲難去令到佢喺幅畫度係blend in 得好靚，咁所以通常我就會用啲我成幅畫同一個色系嘅嘢去令到佢深色咗。咁要做呢種方法就好簡單嘅啫，你同一個色系入邊只要加啲紅色或者加啲佢對比顏色溝落去，咁佢就會變咗一啲好深色嘅嘢啦。譬如呢，紅色溝綠色，其實佢可以變咗一啲好深色嘅灰色。係，咁好似頭先講啦，我藍色做底嘅，咁你可以落啲紅色再加啲深紫色，咁佢就會變咗好深色嘅嘢噶啦。咁呢個就你畫得多，自然就會諗得到會點樣去做呢樣嘢。咁但係當然啦，你如果係初學畫畫嘅朋友仔，咁你可能要花啲時間去試下去溝唔同嘅顏色。乜嘢叫做對比色？咩叫做近似色？乜嘢叫做溝似？咩叫做溝深？咩叫做搭唔同嘅顏色去令到佢更加似你想要嘅色系咁等等嘅嘢，其實你畫得多，其實自然就會摸索到嗰個效果出嚟嘅。咁當然啦，有人教梗係好啲啦，係咪？咁但係好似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其實都係分享下我做嘅嘢嘅啫。你話我係咪好 pro 咧？就唔係嘅。咁所以個情況就係你中意畫，咁畫得多，自然有你嗰個方法，自然就會有啲你覺得就手又可以表現到你想表現嘅嘢嘅一啲效果嘅手法出嚟嘅，咪？咁呢度繼續啦。咁你見到開始落啲唔同嘅顏色落去啦。咁跟住你會見到有啲黃色啦。咁點解會落黃色呢？咁因為好似我頭先咁講啦，其實我想佢表現出一啲暖色啲嘅效果嘅。咁因為本身佢如果真係成隻都係棕色，即係啡啡地色嘅身軀啦，其實就會覺得有啲悶嘅。咁如果你加啲其他，譬如黃色，其實佢好好嘅，呢種黃色係可以令到你成個畫作嗰個有個喜悅少少嘅效果出嚟。咁樹枝啦，咁跟住又畫條邊啦。咁呢個我好興嘅手法啦。咁大家你見我之前嘅影片，其實入邊都係用呢種手法。個好處係你可以補飛，係啦，即係游出界你可以畫翻落去咁我之前都講過，因為手繪嘅嘢其實一啲呢啲我哋叫做 stroke 嘅效果其實係好緊要嘅，係啦。咁當然你可以咩裙邊嘅形式都冇咁但係就嗰個就會要求你對成幅畫個立體感更加之拿捏得好嘅一個手法嚟嘅。咁我啲懶人就梗係用呢啲勾畫輪廓嘅手法就快啲啦，又容易啲搞啦，係咪？咁咧跟住咧，你又會見到我開始做其他嘅裙邊啦。然後就另一個獨門秘技啦，就係白色嘅邊啦。咁上白色嘅邊咧，或者一啲高光位咧，其實係塑膠彩我經常會咁樣做嘅，因為個顏色佢本身結啲啦，游出嚟又冇咁容易走位。咁喺一啲水彩嘅效果其實好少咁樣去用嘅。咁反而係有朋友可能畫過廣告彩啊，或者粉彩啊，咁好經常都會用到白色去做呢啲高光效果。咁但係我而家呢個獨門秘技呢，其實又唔係好完全係一啲高光效果嘅，只係係一啲我覺得一啲毛髮會反光位，我咪加啲白色咯。
我又想佢有啲亮麗啲嘅效果，好似太陽喺後邊照出嚟咁，會有啲我哋叫做一啲叫 sun flare 咁嘅效果噶嘛。咁就可以用到呢啲咁嘅方法去做啦。咁都係嗰句啦。個人覺得佢靚，加落去會亮麗啲，咁咪加多啲咯，係咪？咁不過有陣時有啲情況就唔好落咁多，係啦。咁但係呢樣嘢就好睇你個本身嗰個諗法係點樣樣嘅，係啦。咁嚟到呢度呢，大概個上色就差唔多完成啦。咁成個畫作大概就係咁樣去解釋俾大家聽啦。咁下次另一段片呢，又會另一樣嘢畫俾大家睇嘅，敬請留意。多謝收看，再見。